喺個單位度拍片俾大家。咁呢個單位咧就屬於超級高層嘅3房間㗎，事不宜遲，帶你哋望下。嗱，依家入到嚟個單位啦，咁啊一入嚟咧就有少少嘅走廊位啦。咁原本呢度咧係一個廚房位置，係緊存嚟嘅，不過業主咧將佢改成咗一個開放式。咁呢度做咗玻璃趟門啦。咁呢一度咧做到個 U 字形嘅一個櫥櫃。咁啊，我哋呢度洗菜啊、煮餸啊，咁個位置都相當之闊落嘅。呢度咧係飯廳位置啦，咁擺個餐台。咁翠居呢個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佢呢度飯廳都做咗一個叫做對流窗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行多少少咧，就過嚟呢邊就係一個客廳位置啦。咁客廳位置大家都見到啦，嗰個空間咧係相當之闊嘅。咁望出去嘅景觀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開揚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屯門站附近咧最靚同埋最開揚嘅一個河景單位啦。咁卓爾居咧望呢一邊嘅單位，其實亦都相對好少放盤嘅。咁啊業主咧將個裝修咧都算係 keep 得好新淨。咁我哋再落嚟睇埋啲房間嘅呢一邊咧，就攞咗嚟做一個衣帽間。好啦，跟住嚟睇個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嘅嗰個設計咧，都係以一個新式為主。咁啊，值得一提嘅咧，就係因為佢個洗手間除咗大啦，咁都仲有對流窗嘅，即係有埋個窗嘅，我哋叫做唔係黑廁咯。咁啊，經過走廊位咧，就嚟到第2間睡房啦。咁第2間睡房咧，亦都做咗咧成個嗰個日常櫃啦，同埋床啦，同埋一個衣櫃都相當之大嘅。景觀望出去，其實同個廳咧基本上係一樣。我哋再嚟到個主人房先。咁主人房咧一入門口咧就見到有個套廁啦。佢個套廁本身咧有個沖涼嘅位置啦，就將佢改咗做一個雜物櫃同埋一個洗衣嘅地方。跟住咧主人房咧就做咗一個榻榻米床啦。咁下邊咧就個空間收納空間都相當之大嘅，我哋啲冬天嘅被鋪啊、篋啊，全部都可以擺得晒。同埋咧呢邊個衣櫃咧，其實咧都嗰個空間咧都相當之大嘅。咁個景觀望出去就同個廳一樣啦，咁都係大嘅弧形玻璃。有時候咧，可能可以瞓喺度或者坐喺度望到呢個景觀，其實都相當之舒服嘅。好啦，今日就介紹到呢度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 call我，拜拜。